大家好，歡迎收睇大舊玩具倉。點睇啊？冇理由唔識呢個啩？宇宙大帝 Godzilla， 香港咧就叫做宇宙大帝啦，就喺無線嘅 TVB 430穿梭機入邊嘅時段播放。日本就叫做宇宙大帝 Godzilla， 佢就總共有50集嘅。喺日本咧就係由1980年咧去到1981年喺 Channel 12度播放。Channel 12就即係而家日本嘅 TV Tokyo。日文主題曲咧就係由 Isao Sasaki 主唱，即係唱3-1萬能俠啊、宇宙大帝同大武士嗰個歌手啦。中文主題曲咧大家都好熟悉噶啦，就係由威利先生主唱啦，拉尾先至係由張國榮先生主唱嘅。喺電視嗰度咧，我哋聽到嘅咧就係威利 version 啦。咁但係拉尾喺430穿梭機嘅錄音帶咧，先就係由張國榮先生把聲去主唱。佢哋因為係嗰個合約關係啦，張國榮本身係華星，所以無線就用翻自己華星嘅歌手去唱呢隻主題曲啦。一講宇宙大帝咧，我就會諗翻起430穿梭機。除咗哆啦 A 夢，即係嗰陣時叫叮當啦。如果冇記錯咧，宇宙大帝咧就係第一出喺430穿梭機時段播放嘅日本卡通。會唔會係高迪安咧？如果有錯，大家指點下我啦。OK，如果冇記錯，就應該係宇宙大帝先嘅。咁首先咧，其實我細細個嗰陣時咧，未睇呢個卡通之前咧，我自己咧就俾咗一個好特別嘅名佢嘅。你估我叫佢咩名咧？我改咗名咧，叫做鴛鴦腳機械人。咁結果咧，我啲堂細佬啊、表弟咧都跟住我讀嗰個名啦。咁當然啦，無線播翻呢個卡通嗰陣時咧，就個個都話，又話叫鴛鴦腳機械人，其實叫宇宙大帝係咪？咁咧，其實我自己本身咧就對呢個宇宙大帝嘅機械人嘅造型咧就好中意嘅都，因為覺得佢幾有型啦，幾線條尾嘅。除咗隻腳係鴛鴦之外，都係要有一輪時間先至可以接受得套鴛鴦腳。咁但係咧後尾都係好中意嘅。其實我對呢個宇宙大帝嗰個feeling 都有啲古怪嘅，因為睇佢卡通嗰陣時咧，我就覺得咧，其實我又反而佢可能佢個畫工唔係咁好啊。咁我梗係覺得有少少即係覺得唔係畫得咁靚啦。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咧宇宙大帝咧，我話好中意佢啊。其實我自己咧本身咧就真係唔係買咗好多關於佢嘅嘢玩嘅。咁其實你睇翻宇宙大帝啦，咁嗰陣時喺香港啦，有細嘅同大嘅宇宙大帝撮合咁賣嘅啫。同埋模型啦，模型咧，如果我冇記錯咧，就係細同大都成日見嘅。咁其實我第一盒嘅玩具咧，就係宇宙大帝嘅細版模型。其實我嗰陣時都好中意嘅，如果冇記錯，我都買咗2盒嘅。因為有一盒咧就係第一個嗰陣時就係剪得唔好，砌爛咗啦。你知嗰陣時細路仔咧砌模型唔係話砌得佢靚，要上油噶嘛。咁諗住平平地買唔到切合金，咁砌咗出嚟一個嘢玩，當佢嘢玩咁玩咯。咁點解我中意細盒嗰盒咧？其實咧唔需要買大盒嘅。其實細盒嗰盒咧都可以結合同分體嘅。咁當然啦，因為佢嗰個結合嘅設計咧係十分之簡單啦，所以咧就可以造就到模型細嘅模型咧都可以結合同分體啦。兩個宇宙大帝切合金，相信大家十分之熟悉㗎啦。右手邊呢一個咧就係 Bandai 切合金魂 GX60， 左手邊呢個就係古董切合金啦，應該講多少少。呢一個 GX60 咧就喺2011年嘅7月出產，數下手指就14-15年啦。咁Bandai 喺2018年咧亦都重出翻 GX60R， 嗰盒我都有買。呢一個咧我個盒就殘晒㗎啦，俾我仔搞到，因為嗰陣時我借俾佢玩嘅。咁但係好彩個本體都 keep 得幾好，而嗰個 GX60R 咧就個盒就細咗一半嘅 size， 唔知點解啊？咁得閒開出嚟睇下啦。講下左手邊呢個宇宙大帝切合金啦，其實呢個係台灣翻版嚟嘅，亦都係我一生人之中第2個嘅翻版宇宙大帝嘅超合金。第一個嗰個咧就係喺我中學時代買嘅，嗰個就散咗㗎啦。呢一個就係大約喺2000年我翻去香港結婚嗰陣時咧，喺培正道一間模型檔嗰度買翻嚟嘅，200蚊港幣，其實我都覺得唔係算平啦。咁
有咩分別咧？其實呢一個翻版切合金咧，佢個 quality 咧都有啲惡劣㗎。包括啲噴油噴到出界啦。佢隻腳呢度咧，同原廠嗰個咧就係呢一度係冇上色嘅。同埋咧就係個拳頭嗰度咧，俾大家睇下啦。結咗合拳頭咧，兩個拳頭咧都係同一邊嘅。OK， 嚟睇下，兩個拳頭都係同一邊嘅。我第一個嗰個咧個毛病係一模一樣嘅。點解？因為同一個廠嘅。咁我而家就將兩個機械人分翻開 side by side 比較下有咩特別先啦。OK， 分翻睇啦，6個機械人喺晒度。其實超合金雲嗰個size 咧，同舊版個 size 個個都差唔多 size 嘅。空雷王啦、海明王啦同陸鎮王，差啲唔記得啲名。咁而家逐個比較下先啦。新舊空雷王喺埋一齊啦。其實咧冇 Bandai 嗰個嘅超合金雲咧，舊版個空雷王咧都幾型仔嘅。咁講過啦，我呢個係翻版嚟嘅，所以呢度咧係冇上色。Bandai 嗰個日本版啦，即係Poppy 嗰個咧，就係有顏色上嘅。其實咧嗰個version 咧，我日本版就冇嘅。以前曾經有過一個美國版嘅，不過都賣翻出去。其實兩個比較咧，不過高度係舊版嗰個就矮咗少少啦。個手部嘅活動咧，舊版同新版嗰個咧個 shoulder 可以喐，但係唔同咧就係舊版嗰個咧呢度咧就冇個價位嘅，就咁發射拳頭。新版嗰個咁梗係好啲㗎啦，咁可以屈嘅呢度。OK， 另外一個唔同之處咧就係新即係超合金雲嗰個腳啦，除咗大髀又可以咁樣喐啦，膝頭亦都可以喐嘅。除咗當係話即係機械人呢個形態可以咁樣擺 pose 喐之外咧，就係結咗合都係靠呢個位喐動。武器方面咧，其實兩個大致相同嘅。舊版呢個有把刀仔啦，跟住新版咧都係有把刀嘅。咁空雷王都come with 個弓箭啦，我就真係唔知點樣擺 pose 嘅。童年回憶都十分之美麗嘅喺我心目中。仲有樣嘢講埋咧，就係空雷王同原著一樣嘅，就係嗰個腳板入邊咧就可以收藏住呢一個嘅結合用嘅拳頭啦。超合金雲嗰個亦都係一樣啦，嗰個腳底都係可以收納結合用嗰個拳頭用嘅。陸鎮王兩個 size 差唔多噶啦，超合金雲嗰個咧就高少少同大少少。其實兩個形態都好似嘅，咁但係舊版嗰個咧就係嗰個胸口就係貼紙啦，呢度就透明啦，咁當然 details 啲啦。咁話有功咧講過呢個係翻版，本身噴油都唔係咁正噶啦。其實咧個手部嘅活動咧能力咧兩個都係一樣咁滯噶啦，只不過咧係隻腳嗰個最大嘅差別就係隻腳嗰個較位啦。舊版嗰個咧就係直不甩得噶啦，身上身啦，冇其他可以喐到嘅。咁但係超合金雲咧活動性就大好多啦，擺到唔同嘅 pose。超合金雲咧個武器咧就 come with 個錘仔啦，同埋唔知仲有乜嘢添，應該睇睇。咁但係舊版嗰個咧就 come with 支槍嘅啫，係冇個錘仔嘅。講海明王之前咧，我就想有少少嘅更正。原來咧陸鎮王嗰個超合金雲嗰個陸鎮王咧都有支槍 come with 嘅。啱先抄佢個主盒咧先知道，哎呀，原來有支槍。咁樣啦，除咗個錘，仲有支槍嘅。到海明王啦，佢哋嘅活動能力咧就同陸鎮王一樣，咁我就唔重複噶啦。咁海明王咧舊版嗰個咧有支槍啦，咁呢一個超合金雲 version 咧亦都係有支槍嘅。除咗支槍咧，舊版嗰個咧有一條邊嘅，咁當然係單色嚟噶啦。超合金雲嗰個咧就的色啲，有條鏈嘅可以喐嘅。咁我呢個唔知叫乜嘢咧，叫飛鏢魚鏢之類嗰啲嘢咧。咁樣啦，係金屬嚟嘅呢條鏈。講完機械人，點可以唔講埋呢架主要結合嘅飛機咧？咁呢個就係舊版嗰個啦。咁呢度可以拆出嚟做個盾牌嘅。咁呢個就係超合金雲嗰個啦。咁超合金雲嗰個梗係靚仔啲㗎啦。咁同埋直翼嘅喐嘅幅度係大啲添嘅。咁而家就嚟個結合啦。首先又講下舊版嗰個竅門先啦。
其實宇宙大帝嗰個結合咧都係十分之容易嘅，好簡單嘅啫。空雷王嗰度咧就係撳個掣啦，咁啊可以擴大咗個膊頭啦，咁樣啦。咁 again 我嗰個咧係翻版嘅，所以呢度咧係冇顏色。原裝版呢度咧有紅色 extend 出去嘅 ，OK 咁樣啦。跟住咧就係隻腳啦，知㗎啦，好 easy 嘅啫，基本上唔使睇説明書嘅，咁樣插上嚟咯。誒，呢個就係空雷王最主要嗰個準備貨嗰個結合啦。仲有一樣嘢啊，拳頭啦，喺下邊掹出嚟就係咁簡單嘅啫，咁插上去咯，咁啊變咗啦。跟住就到兩隻腳啦，海冥王同埋陸震王都係一樣嘅啫，個 idea 一樣嘅啫，就係好簡單，好簡單。咁伸長隻手啦，其實電視入邊嗰個造型都係咁樣噶啦，伸長隻手跟住拉開呢度咧有個位啦，咁擺攝隻手落去啦，咁後邊有個掣嘅呢度，撳落去，呢度又係啦，變咗啦，跟住咧就撳呢兩個腳嗰個掣咧就可以縮上去嘅。OK， 不過我再想同大家講咧，我呢個咧隻腳開始有啲問題啊，可能啲翻版人聽到啲聲好危乎。嗱，電視嗰個就係咁樣嘅 ，OK， 拉上嚟咁準備插落去隻腳度啦。陸震王都係咁樣噶啦，跟住到超合金魂嗰個空雷王啦，都係類似咁嘅情況，但係佢有到好咧就係唔使撳掣嘅，咁拉褪出嚟啦，係咪？咁樣褪咗出嚟啦。嗱，我呢個即係啱先講咗啦，我翻版嗰個咧就紅色冇 extend 出嚟嘅。咁但係第二個竅門咧就係咁樣屈隻腳上嚟啦，係咪？咁啦，係就咁樣噶嘛，好簡單嘅。咁啊準備咗咁樣啦，個拳頭嗰度咧又係喺呢度啦。咁但係同舊版嗰個唔同咧，就係個拳頭呢個出嚟之後咧，係要再做多個步驟，就係將嗰隻手伸出嚟啦。點樣咧？就係呢個拉出嚟啦，咁樣啊，個手可以轉翻出嚟咁樣啦，咁樣啦，呢個拳頭啦。咁另外一隻都係咁樣整啦。咁啊插個拳頭上去啦，空雷王搞掂咗啦。啱先就攞陸震王，而家就攞海冥王啦。其實超合金魂嗰個咧，呢個就有啲唔同嘅。舊版嗰個就係成塊拉出嚟噶嘛，超合金魂嗰個咧就係有幾節嘅。嗱，呢一節拉落嚟啦，跟住褪腰嗰橛出嚟啦，係順次序嘅。跟住就係伸隻手落去啦，拆拳頭啦。唔知要唔要咩咧？我懶啊，唔知要唔要拆拳頭，但係拆咗佢冇所謂啦。咁啊縮隻手入去啦。OK， 拆咗拳頭，縮隻手落去。應該睇說明書嘅，不過懶。OK， 而家拍緊片，咁啊褪上去啦，先咁啊縮咗上去啦。OK， 係咪啱啲？咁啊掂咗啦。最撚尾個步驟就係有咁樣啦，拉個塊嘢上嚟啊，咁啊拉埋上嚟啦。OK， 咁啊準備咗隻腳啦。咁陸震王都係咁樣噶啦。舊版同新版嗰個結合狀況準備就緒。咁啊，整咗舊嗰個先啦，咁啊開翻呢度啦，插落先，搞掂咗一個，插埋呢一個啦，加埋嗰個，我呢個叫佢飛機啦，咁插嚟啦，咁樣，咁啊宇宙大帝啦，我突然間諗翻起嘅砌呢度嗰陣時咧，就係如果冇記錯無線咧嗰個嘢就係咁樣插咗入去嗰陣時咧，就叫做完成咗結合之後就會叫宇宙大帝司馬之神。我而家先至諗起咧，點解叫司馬之神咧？原來佢英文就叫做 God Sigma， 咁佢啊可能譯翻音出嚟啦，司馬之神咁樣啦。咁同埋仲有一樣嘢添啊，而家突然間又記得啦，你好似結合呢個嘢出發嗰陣時咧，好似叫佢三一能源係咪啊？諗翻起啊，突然間諗翻起嘅啫，真係唔係幾記得㗎啦。其實宇宙大帝司馬之神舊版搞掂咗啦，到超合金魂空雷王啱先藍色就擺隔離咁啊，跟翻去啦。舊版我擺喺隔離，咁啊插上去啦。好輕易咁啊插埋陸震王，有咁嘅樣啦。跟住又加埋架，又係嗰架飛機啦，又係嗰架飛機啦。OK， 咁啊咁樣嘅卡通係咁樣嘅。哎呀，真係做頭插埋先，刮花頭。咁啊，超合金魂又結合完畢啦，宇宙大帝就結合咗喺面前啦。
啱先就提一提過啦，其實宇宙大帝嗰個結合設計咧就十分之簡單，係十分之合邏輯嘅，所以咧就造就咗咧，就算係嘢玩做出嚟嘅嘢玩咧，結合咗咧都係同畫面見嘅都係大致相同啦。咁啊，同埋咧砌呢個 band die 呢個結合呢個 band die 就絕對唔需要睇說明書嘅，因為 band die 有啲出入金咧就即使你睇個卡通知道點變身啦，但係到玩翻起上嚟咧都要查一輪點樣搞先至可以睇到。但係呢個就十分之 easy 簡單嘅。講翻呢個古董嘅超合金先啦，佢就直不甩得㗎啦，就冇乜嘢 pose 可言。咁但係喺當時嘅年代咧，80年代咧就覺得佢十分之型仔啦，講過咁咧佢有把劍附送嘅，咁後邊嗰個咧嗰個飛機嗰個蓋咧就可以變咗做盾牌啦，同電視嗰個一樣啦。呢一個其實老年化㗎啦，我呢一個嘅古董合金啦，海明王嘅右腳咧係好難拉到出嚟嘅。咁樣啦，睇下有冇錢到時買翻美國版嗰個宇宙大帝啦。咁超合金雲呢個就當然型仔好多啦，亦都可以擺到好多 pose 啦。尤其是隻腳咧係可以活動可以屈嘅。舊版嗰個咧就講個直不甩得。咁同埋佢嗰個飛機咧個隻翼咧係有啲心思嘅。咁佢喐嘅幅度係好大啦，咁啊變咗好型仔啦。咁拉落嚟咧就可以成個變咗成個劍套咁樣啦。咁同埋呢隻翼呢度咧就可以開出嚟啦，變咗其中一個電視見到嘅武器啦。最後咧就講下呢一個嘅細個宇宙大帝超合金，其實佢個 size 都有少少似以前 Poppy Standard Version 嗰個嘅。呢一個咧就係屬於 Super Robot 超合金系列。其實啦係我就無心插柳嘅，冇心買佢翻嚟嘅。我以前咧幫襯開一個嘅日本 website 網購嘅 website 咧，而家冇幫襯㗎啦。佢就減價超平啊，30蚊美金一個，所以嗰陣時就買咗3、4個啦。我仲記得係聖誕節嚟添嘅。咁差唔多搞成10年啦，而家先攞翻嚟玩。呢一個 Super Robot 超合金系列咧，我就真係冇乜點買嘅。咁佢都有出嗰啲萬能俠巨靈神嗰啲，我就真係冇買過嘅。就講翻呢個超合金先啦。呢一個當然唔可以分體㗎啦，不過佢細個都幾 details，活動能力都幾大。所以可以擺到好多唔同嘅 pose 啦。佢個劍套都幾型仔嘅。有樣嘢我就想講咧，就係佢話就係話超合金啦，但係點睇橫睇咧，喺出邊睇咧都睇唔到有任何合金嘅部分。但係拎上手咧又幾重嘅喎。可能去晒金屬支架嗰度啦。又諗翻啦，唔知香港海關商品説明條例啱唔啱用咧？好彩咧就買咗30蚊美金。如果你話叫我而家喺網上面買翻70、80蚊一個咧，就真係要諗下。有一個嘅80年代日本機械人卡通經典宇宙大帝，今集就講到呢度為止先啦。咁希望大家中意啦，可以嘅話咧俾個 like 我啦，分享個影片出去啦，甚至乎 subscribe 我啦，繼續俾支持我，繼續拍影片落去啦。多謝大家收睇，下次再見，拜拜。